今日我哋收到 Genia 送俾 Little Wells 嘅聖誕禮物，等我同大家拆箱分享下先。哇，有張卡啊！卡入邊仲有佢哋 podcast 嘅 information， 睇下先。有法國薯片、橄欖油、吞拿魚。哇，睇下呢支玫瑰水啊，可以俾我哋開 party 溝 cocktail。哇，又有法國曲奇餅。喺維州嘅黃桃，又有呢個 jam 啦 ，cherry jam 又係本地出嘅喎。wasabi peanuts， 哇，仲有係乜嘢呢？又有個 pasta 嘅醬同埋 pasta 喎。咁今次開 party 真係好多材料啦，仲有餅乾添。哇！呢個包呢，十足十我哋拎去執嘢去入醫院俾啲媽咪用嘅包。非常之質量好啊！哇，真係好多嘢啊！多謝 Genia，Merry Christmas！